Hello， 大家好，又翻到嚟我哋 F Unit 啦。今日啊，我就因為得到我身邊呢位女主持嘅要求，就要講咩啊？介紹下自己先。Hello， 我叫 Renita， 咁我就係 Carlos Sainz 嘅忠實粉絲。係啦，佢就係竟然有人係 Sainz 嘅粉絲嚟嘅。係。咁當然佢之前都勁嘅，不過而家去咗 Williams 之後，不過唔緊要，我哋會同大家講翻佢其實有幾勁嘅咁樣。咁你話咁中意 Carlos Sainz 啊 Renita， 咁你有幾了解佢咧？我好了解佢啊，因為我真係好中意佢，所以我由幾年前咧啱啱接觸 F1 啦，我已經睇佢。咁慢慢咧，我就因為中意佢嘅人啦，亦都中意佢唱Smooth Operator 啦，咁所以我就係咁翻炒翻佢以前啲資料啦。咁即係咁就唔使我講噶咯，你可以。咁唔好咁講，一齊講。一齊講係嘛？好。咁好啦，話明 Smooth Operator 啦，係咪？咁你知唔知 Smooth Operator 佢呢個花朵係點樣嚟嘅咧？我又知喎，真係，因為佢喺19年咧喺 Silverstone 呢個賽場度咧，咁佢攞到一個幾好嘅成績，咁所以咧佢就好興奮咁樣，咁就唱咗一首Smooth Operator， 咁所以咧就一炮而紅啦。咁我都好中意嗰條片嘅，因為佢喺 IG 嗰啲 reels 都廣傳咗。所以其實咧，每一個車手咧都應該有佢鮮明自己嘅性格嘅。咁 Carlos 當然唔例外啦。咁當然有性格係唔夠噶嘛，仲要係有實力先得嘅。咁或者我哋而家開始講講阿 Carlos Sainz 係點樣一步一步成為一位都幾出色嘅 Smooth Operator F1 車手咧。其實 Carlos Sainz 咧就係喺1994年9月1號出世嘅。咁咧其實佢嘅家庭背景都好好嘅喎。佢爸爸咧 Carlos Sainz Senior 咧就係幫奧迪跑 Rally 嘅。係咩？係啊。好似我知佢勁，但係 Rally Champion 嚟㗎。係啊，佢攞過唔知2次嘅Champion 㗎啦。其實喺西班牙嗰度咧，佢老豆如果賽車嚟講夠膽認第二咧，都冇人夠膽認第一㗎啦。咁又係喎。係啊。咁但係咧，其實當然啦，呢個世界上有背景嘅當然好過冇背景啦。咁但係咧，Carlos 咧都唔係淨係因為佢爸爸勁，咁所以就係嘛係出名門，跟住就一路上嘅，就唔好似太子爺咁。Lance Stroll， 咁佢都有實力嘅，因為咧虎父無犬子嘛。咁我由細細個咧，佢爸爸就一路已經開始訓練佢，由高卡開始咧，一步一步啊咁賽上去㗎啦。咁樣佢哋就賽過好多唔同嘅方程式嘅，例如好似雷諾啦，例如好似其他唔同嘅賽事。咁呢啲咧，其實我哋會 skip 晒佢嘅。因為咧喺其他台咧都聽過晒㗎啦，應該大家。咁我哋咧直接就講佢 F1 嘅生涯啦。你話好唔好啊？好，支持。係咪支持？支持。因為你之前嗰啲都係啦。係我熟讀㗎啦。熟讀係嘛？係啊，同佢好熟。你同我好熟係嘛？咁啊係嘅。好。咁我哋咧首先講佢第一隊效力嘅車隊喺邊度？其實就係紅牛2隊。咁當時咧佢同Max 做隊友嘅。你講得啱啦 Renita， 因為咧其實Carlos 咧係跟紅牛青訓嘅，咁最後終於捱咗上2隊啦。點知唔知係咪真係二仔抵命啦？就遇到阿 Max 啦。冇錯。咁阿 Max 當然啦，開頭咧佢哋兩個咧嗰啲排位啊成績都差唔多嘅，可惜咁話明係火星人啊嘛。阿 Max 好快就進化咗啦，咁啊被紅牛提拔咗上去1隊，咁啊剩翻 Carlos 咧。就喺紅牛2隊啦。跟住咧，其實冇耐咧，其實 Carlos Sainz 佢抗壓能力好高啦，因為其實對住 Max 咁出色、咁outstanding 嘅隊友咧，其實佢都好難繼續發展落去。咁佢亦都俾紅牛咧就外借咗去雷諾。咁佢喺雷諾咧就都取得唔錯嘅成績嘅。你覺得啱啊！其實咧點解會去咗 Renault 咧？就因為佢知道。我喺紅牛2隊都冇運行啦，都上唔到1隊啦。不如另謀出路，去揾個真正嘅車廠隊啦。咁我就有 Renault 啦。佢去 Renault 之後咧，其實你覺得啱喎，佢成績都唔錯嘅喎。但係咧，其實 Carlos 咧喺 Renault 咧都只係一個過渡期，因為佢只係留咗14個月啫，即係1季半到啦。跟住咧，佢就決定去咗麥拿倫啦。咁佢去麥拿倫嘅時候，當時嘅麥拿倫就當然唔係而家嘅麥拿倫啦，係好大分別嘅。講真，
因為當時嘅麥拿倫咧已經係沉咗一排㗎啦。但係咧嗰陣時咧，阿 Carlos Sainz 嘅隊友咧就係而家嘅 Lando Norris 咁樣。咁當然啦，當時嘅 Lando 就係一個僆仔啦，係咪先？咁啊，所以阿 Carlos Sainz 呢個比較經驗嘅車手帶住。咁但係咧，Carlos 去到嗰邊咧，佢就睇到 McLaren 咧係好有 potential， 我覺得呢隊車隊其實有料到嘅，只係啲技術上條件未得啫咁樣。但係當改例之後咧，咁咧 Carlos 其實一路咧係有幫麥拿倫咧係進化嘅。其實咧，麥拿倫當時有幾耐冇攞過獎？好耐啦，14年打後都冇攞過啦。係啦，有5年嘅 podium 方之後咧，咁 Carlos 咧終於幫阿 McLaren 咧打破一個僵局啦。終於啊喺2019年嘅巴西大獎賽裏邊咧，奇蹟地攞到第3。點解我咁講咧？就係因為佢係起步係排20起步嘅，跟住一路追到上去上頒獎台 podium 攞第3，咁夠傳奇啦啩！哦，果然咧 Carlos Sainz 係喺壓力之下會發揮得非常之好。冇錯，咁其實咧佢真係幾犀利嘅。點解話有啲運咧？因為中間有炒車啦，當然係有安全車出啦。咁但係之後嚟講咧，最緊要就係因為咧阿咸爺本來攞第3嘅，但係點知咧就俾人罰咗幾秒，所以咧 Carlos 就冷手執個熱煎堆做咗第3啦。咁但係你唔好理呢個世界上贏就係贏，係嘛？冇錯，起碼攞咗個士氣先啦。冇錯啦，雖然我都係好唔開心啊，因為佢攞咗阿 Sir Lewis 嘅獎。我好開心，係一個里程碑嚟嘅。係，得你可以唔使拍噶啦，走。好，我哋繼續講笑啫。咁跟住所以就係咁啦。咁亦都係咧，佢係好明顯咧，我哋話真係一個可以喺逆境之下好叻打逆境波嘅一個人嚟嘅，亦都係佢嘅特質咁樣。咁經過一個 morale boost 之後咧，佢係留咗喺McLaren幾耐咧？佢就留咗1年左右。佢之後咧就俾Ferrari 簽咗啦。冇錯，佢就係2020嗰季完咗之後咧，喺2021年嘅賽季咧就轉投紅軍法拉利啦。咁當然啦，其實每一個車手咧都有一個夢想，都係想幫法拉利揸賽車嘅。咁但係 Carlos 去到嗰度嘅時候，嘅隊友係邊個咧？其實佢都唔好受㗎，因為佢去到嘅時候咧，佢嘅隊友係大名鼎鼎嘅 Charles Leclerc。咁你知其實 Charles Leclerc 不嬲都係法拉利嘅親生仔啦。咁所以咧，其實佢不嬲都係當作一個 support 嘅角色嘅。咁喺佢仕途上面咧，其實都幾大壓力同埋幾有 challenging 嘅。講得好啱 Anita，因為咧，我發覺得法拉利咧對 Leclerc 特別好嘅喎。講真，係咪因為佢識彈琴咧？咁呢啲題外話啦，係咪？我哋有一集揾一個中意 Leclerc 嘅女仔嚟講，一定好多，係嘛？一定好多。我諗大部分女嘅 F1 fans 多數都係中意 Charles Leclerc， 有靚仔，又識揸車。係，我知，仲識彈琴添，係咪？係啊。係啦，咁你又唔中意佢嘅？我覺得太大眾啦。同埋我中意 Carlos Sainz 咧，就係啱先講嗰啲特質，其實就係講緊佢逆境自強嗰個韌力。好，即係你中意內力型。係啊，佢係有內涵嘅男人喎。有內涵喎。係啊。幾好幾好。正。係嘛？咁佢都幾靚仔嘅，但係係嘛？靚仔嘅，靚仔嘅，佢係嗰種有少少印度味嘅西班牙。你中意食咖喱嘅咩？幾中意食咖喱薄餅。哦，OK，得。咁我哋繼續啦，嚟咗題。雖然喺法拉利車隊裏邊一個咁大壓力嘅環境啦，係咪？又唔係親生仔，但係咧，終於都迎來佢第一個 F1 生涯嘅冠軍啦。咁又喺邊度咧 Vanessa？ 就係喺呢個 Silverstone 22年嘅，咁佢就攞咗 P1 冠軍。咁嗰場車都幾戲劇性嘅，講真。咁啊當然啦，亦都係佢嘅 smooth operator 嘅出處啦。其實咁講嘅，佢受訪問嘅時候就話啦，啲人問佢點解你會 come up with 呢個 smooth operator 唱晒歌咁樣咧咁開心，就係因為話咧，佢嗰日贏車嗰陣時咧，佢就話咧，其實佢嗰天咧係不斷喺個收音機啊或者點樣係聽咗 smooth operator 呢首歌幾次，所以咧呢隻歌咧就 stuck in his head 咁樣，咁所以最後咧，當佢贏車開心嘅時候咧，就唱呢隻歌啦。咁亦都係呢隻歌
就令到有咁多女仔中意咗佢啦。冇錯，所以呢個世界上咧，有時真係咧有運就冇得講係嘛？係。咁啊，當然啦，佢贏車都唔係淨係靠運嘅咁樣。其實 Silverstone 呢場車咧，一開始咧就已經發生咗一個重大事故，就係阿周冠宇啦、阿 Russell 啦同埋 Gasly 三個就炒咗車，咁就變咗咧出咗紅旗。咁當然紅旗之後咧，再起步咧，阿 Carlos 咧係喺 pole position 嘅，之後戲肉就嚟啦，就係一個王子復仇嘅戲碼啦。咁啊，當然大家以為王子係 Leclerc 啦，唔係，今次係 Carlos。點解咧？就係因為咧，本身咧佢哋兩個咧係隊裏邊咧都可以內鬥噶啦，咁講，咁啊互不相讓。咁就最後咧，其實 Leclerc 咧係過咗 Carlos Sainz 嘅，但係 Carlos 咧最後都贏到車。點解咧？就係佢憑住一個 tyre delta， 就係因為佢嘅胎比 Leclerc 嘅胎新啲，新幾個圈，咁最後咧就贏到啦。亦都係佢一箭雙雕咯，可以咁講。又可以話親生仔啦，我就贏俾你睇。第一係嘛？你又開心啦，應該。好開心。你嗰陣時中意咗啊 Carlos Sainz 嚟㗎？中意咗㗎啦。已經係咪已經係愛人嚟㗎啦？係啊，愛人㗎啦，啱啱開始留意佢。哦，咁已經贏車啦。咁你都有啲運氣俾佢。係啊。幾好。咁所以咧，亦都係幫法拉利贏到車啦。咁亦都證明咗佢喺車隊裏邊嘅價值啦。咁但係咧，有時有一啲嘢時也命也，要走嘅始終都係要走嘅，係咪？之後咧，其實 Carlos 咧唔止一場嘅喎，佢再幫法拉利喺2022年咧係贏多一場澳洲站嘅。但係嗰場都有特別嘅，係咩特別啊 Renita？ 就係佢其實賽前幾日咧，佢就啱啱做完呢個盲腸炎手術，咁所以佢喺做完手術之後咧都可以奇蹟地發揮得咁好，其實係好值得鼓掌。但係講到 Carlos Sainz 最令人哋覺得佢係技術型嘅車手咧，就一定係要數到2023年嘅新加坡站啦。我真係覺得佢咧係 Sunny Hayes 嘅現實版啊！你有冇睇 F1 The Movie 啊？梗係有啦。好唔好睇啊？你覺得？好睇啊！某啲位我都覺得係好似 Carlos Sainz 㗎。係嘛？咁如果 Brad Pitt 又追你，Carlos Sainz 又追你，你會揀邊個啊？哇，好難揀。我都應該會揀 Carlos Sainz，或者135 Carlos Sainz，246就 Brad Pitt。哦，咁好啊！係啊，識食喎，好 OK 得，係幾好。因為嗰場車咧，阿 Carlos 咧係喺 pole position 起步嘅，咁但係咧佢一路都唔入 pit 啦，諗住 keep 住個 pole position 啦。咁當然啦，呢個世界上你唔入 pit 啫，咁人哋會入 pit，咁啊人哋咧個 tyre delta 好過你。跟住去到場車嘅尾段啦，咁佢另來後有好多追兵嘅局面啦，咁全部都係強手嚟嘅。有邊幾個咧？就有Lando Norris 啦，喺佢後面咧直接排緊第二啦。第三個咧就係George Russell 啦。咁第四咧就係 Lewis Hamilton 啦。咁一路追住佢。咁 Carlos Sainz 上嚟，咁佢點咧？入唔入 pit 好咧？佢一入 pit，咁咧佢嘅優勢就會冇晒啦。咁一定係攞唔到冠軍㗎啦。所以咧，佢就諗咗一個 strategy 出嚟，所以亦都係點解我覺得佢似 Sonny Hayes 嘅一個地方啦，就係佢點樣可以用佢嘅車速嚟拖住後面啲車嚇。如果有睇 F1 movie 嘅人都知道㗎啦，咁樣佢咧就係用一個距離就 keep 住 Lando Norris 係可以用咗 DRS 嚟到去唔好俾後面George Russell 過，但係 Carlos Sainz 咧，佢離Lando Norris 咧又夠遠喎，變咗嚟講咧就好似橡筋咁一鬆一緊咁樣拉扯咧，最後仲搞到因為 Russell 咧太過急啦，想過Lando嘅時候咧就炒咗車，跟住咧就俾阿鹹爺咧攞第三嘅。而呢場新加坡嘅賽事亦都係可以列為其中一場經典嘅賽事啦。咁亦都係奠定咗Carlos Sainz喺呢個 F1 界嘅地位，作為一個學你話齋係點啊？美貌與實力並重嘅車手。美貌我唔知係唔係，不過係沉穩啦，我覺得係沉穩同埋真係打逆境波嘅。咁之後最後一場佢幫法拉利係贏邊場啊？
佢就係24年幫法拉利咧喺澳洲站贏咗呢個冠軍。咁其實咧賽前嘅2個禮拜咧，佢就做完呢個盲腸炎手術，所以對佢嚟講咧係一個好嚴峻、好苛刻嘅條件嚟嘅。但係佢都可以贏到冠軍咯。即係佢呢啲咧，我覺得卡洛斯係嗰種置諸死地而後生嗰隻。係。即係我知以後點啦，應該咧，如果 Williams 應該先打嗰2錘先。係。賽車之前係嘛？每個禮拜都做手術。係啦，或者唔睇嘅，或者等佢排得後啲個位啊，跟住同佢一路逆境自強嗰啲咧。係啦。我呢個次次贏車都係咁嘅喎。啊，嗰人係犀利啊！有啲人就係打逆境波比較叻嘅，呢個其中一個。冇錯。咁但係當然啦，呢個世界上就只有一個王者嘅啫。就係我哋7屆世界冠軍 Lewis Hamilton 啊，咁啊同卡洛斯有咩關係咧？你可以講下。其實就好悲哀嘅一段過程嚟㗎，因為喺24、25年中間啦，其實未到25年嘅時候咧，大家都知道未來有咩去向㗎啦嘛。咁Lewis Hamilton 咧就有意去呢個法拉利啦，咁即係話法拉利唔會放棄Charles Leclerc。咁亦都要埋 Lewis Hamilton，咁即係代表Carlos Sainz 冇人要咯喎，咁所以呢段時間咧對佢嚟講都好難捱。但係佢雖然知道 Sir Lewis 要嚟攞佢嘅位啦，但係佢都贏翻站澳洲站俾你睇啊 Carlos，咁即係話證明俾你睇到話，喂，我有料到啊，你唔好以為我唔得啊。係啊。咁可能真係嘅，因為 Sir Lewis 到而家為止去到法拉利咧都係唔係咁得嘅，講真。我覺得係個車問題，唔關人事肯定。可能係車隊都有關係嘅。係，咁當然係啦。咁但係卡洛斯唔可以否認係勁嘅。但係之後咧，阿 Sainz 咧其實咧有幾隊車隊咧佢都可以揀嘅。之後咧，佢竟然揀咗邊隊啊？梗係而家佢啱啱幫佢攞咗 P3 嘅 Williams 啦。咁好多人都問卡洛斯 Sainz 點解你會揀 Williams 咧？佢就話啦，其實咧。佢認為 Williams 咧雖然而家唔得，因為以前 Williams 其實好犀利嘅，但係後尾就因為又要賣盤又成日搞得唔好啦。但係佢哋咧當有新嘅金主 take over 咗之後咧，佢哋完全係將嘅精力90%咧，真係聚焦咗喺研發2026年嘅戰車，因為嗰陣時會係大改例啊嘛，咁情況。咁卡洛斯咧佢就話覺得而家嗰 Williams 啊，就有當時佢喺McLaren嘅影子，就係話 McLaren 嘅時候佢哋都唔得啦，後尾我幫我攞 podium，咪又贏咪掂啦，而家係咪先？啱啱先攞埋 Constructor Champion 啦，係咪先？咁佢覺得咧，佢係可以幫 William 做緊同一樣嘢嘅，係可以一路幫到個車隊去成長。嗱，係有啲似嘅喎，點解咧？啱啱咧，阿卡洛斯咧話齋就幫阿 William 攞咗第3啊嘛，係嘛？就係喺之前嘅阿塞拜疆站。咁樣攞到第3，唔幫佢。咁所以咧，其實始終雖然 Williams 架車而家就真係唔係咁好噶啦，但係中游嚟講咧，都算係中游嘅強隊喎 Williams 係嘛？冇錯。咁所以咧，車手咧都可以有關係嘅。但係我覺得咧係個車唔得啫，就唔關 Sir Lewis 事嘅。我再講一次。咁希望Carlos Sainz 之後會再好啲嘅成績啦，會有，亦都可以同 Williams 即係成長啦。咁你有咩補充啊？對你老公？都冇乜補充啦。我希望佢以後就會越戰越勇，繼續贏多啲咯。你會唔會去現場支持佢啊？我想啊，希望可以咯。好，係啦，各位網友，如果大家咧想幫阿 Vanita 咧實現佢去喺 Carlos Sainz 現場鬥車嘅目標咧，咁要點做啊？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video 啦。冇錯啦，咁同埋咧，希望大家留言話俾我聽。阿 Vanita 嘅表現又點咧？今日需唔需要換女主持咧？咁樣或者你想揾啲乜嘢類型嘅女主持嚟同我一齊拍檔咧？又或者係你覺得唔需要我啦，淨係揾女主持嚟都得噶啦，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嘅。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